我哋先至參加完佢嘅畢業禮。我睇到佢啲相，我好心痛啊！咁佢哋咪喺呢度係咁企住，咁坐。家姐老婆咧就同佢阿女就最後發信息，佢話依家啲煙衝緊入嚟啦，咁跟住就打唔到電話，乜都冇啦，就咁可能係走咗。不斷求救啦，幾十次求救咗幾十次啊，到而家仲未救到咯。第一棟起火，起火起得好快，10分鐘已經個走廊滿晒煙，佢走唔到出嚟。咁我媽媽仲喺單位上邊，8點之後就聯絡唔到佢啦。咁啊啱啱2點鐘到，佢啱啱翻咗屋企，發現有事，已經走唔切啦。聽聞啲鄰居話一起火已經好大煙，咁啊最後都係咁啊同咗隔離屋嘅阿姨咁樣一齊咯，同佢喺個廁所度咯。停水之前佢哋話接咗1桶水，啲水已經水電全部斷晒，我哋都好擔心。咁冇辦法，都只能夠等消息，我哋都係。